大論語31場踢1 Action！ 爹，我同四鳳係真心相愛嘅，你俾我哋成親啦，好嗎？四鳳雖然出身寒微，但係四鳳一定會循規蹈矩，做一個賢良淑德嘅媳婦。唉，你哋唔可以成親噶。哎呀，值咩鬼你唔贊成嘅啫？哎呀呀，大少，你唔可以講出嚟噶。唉，事到如今，我唔可以唔講啦。其實四鳳係同管家偷情所生噶。咁我豈不是大陸母？你先係我阿爹，乖女。你兩個奸夫淫婦，一嚟同我拉佢兩個出去浸豬籠。哎呀，冇啊，大少奶，我話你正家門不幸啊！咁究竟而家點算好？我計下先，你係老爺個仔，而四鳳就係大少爺個女，三得個三，六得個六，計起上嚟，四鳳應該叫你做三叔啊！三叔。試問兩叔侄你豈能成親呢？又唔怕，你哋可以成親噶。阿超話何解啊20年前一個風雪的晚上，老爺就去咗廣州收租，我就慘被一個蒙面嘅黑衣人奸污咗，結果老爺，原來我同你一樣大陸母，豈有此理！家門不幸。爹，既然而家我唔係你個仔，我唔可以同四鳳成親啦。三少爺，我哋可以成親。唔可以。點解啊？細媽，咁多位，我唔怕老實同你哋講，當晚黑衣人係我，我奸污咗你。嚇！原來個狗賊係你。咁你咪即係我阿爹？阿仔，誒，我一時間唔能夠接受你。咁我豈不是係你阿爺？爺？簡直係家門不幸。咁樣阿三少同阿四鳳你啊，可唔可以成親啊？等我計下先。三得個三，六得個六，三少爺就係二少爺個仔，而四鳳就係大少爺個女，計起上嚟，你哋應該係堂兄妹，所以一樣唔可以成親。唉，家門不幸。